跟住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個胸嘅 fly 動作，咁係下胸嘅 fly 中文就叫飛鳥動作啦。咁最主要咧係鍛鍊我哋咧乳液嘅位置咁我而家會示範一個動作係點樣去做。動作示範完啦，咁亦都會講解翻一啲注意嘅事項啦，同埋要點啦。翻我哋下胸嗰陣時咧，就注意唔好縮膊，將個膊向後縮起。其實係要我哋個胸部乳液位置拉開令到佢有扯開嘅感覺，從而家再用力將佢收緊。注意事項咧，記住唔好靠到手同埋膊嘅力頭。咁可以做3至4組，每一組咧就大概12下。咁重量咧亦都係視乎大家嘅能力。